我嚟到佛山嘅林樂市場啊！哇，凡係星期日就墟日嚟噶啦。佢呢度咧好多外地嘅車，直接車嚟賣啊，冇經過中間商啊，直銷啊，非常之平啊啲嘢。Go go go！ 買得未？而家姐嚟林樂市場最中意咩咧？真係買到真正嘅河鮮啊！你睇睇啲視頻啊，全部啲魚啊都唔同噶。如果同啊，梗係飼養啦，全部都係新鮮。哇！呢度好多家禽賣啊，林樂市場。青頭乸65，咁平嘅65一隻啊！係咯，咩隻？哇，真係平喎，幾斤啊？拖埋大概。我耳朵沒有聽錯吧？哇，我的耳朵沒聽錯啊！一隻青頭蝦啊，6斤重啊，先65蚊咋？我個耳仔真係冇聽錯。不過唔同你湯，講清楚先。呢個詞係我最愛。什麼？雲南西雙版納的4塊5。哎，給我4個吧，我很喜歡吃啊，甜不甜啊？爽。加甜。呢啲柿咧，如果你胃痛咧，你真係少食啲啦。唔知有沒有西雙版納的騙我咯 ？OK 。我而家真係好唔明白，點解呢啲榴蓮咁核突咁多賣嘅？佢仲要賣16蚊一斤嘅，點解唔賣9個幾一斤嘅？咩回事咧，細佬？醜樣個肥家姐嚟睇下，佢點解賣咁貴咧？仲要，哇，好陣容鼎盛啊喂！賣嘢都攞貨車嚟賣噶喎，哇！檔口錢都慳翻啊，使唔使交錢啊嗱？你話佢哋，我估計唔使交錢嘅。梗係要交錢啦，唔交錢點解俾你擺啊？點解咁衰嘅要交錢嘅啦咩？開部車嚟賣嘢都要交錢，有冇搞錯咧？下下都講錢啊！6塊一斤，6塊一斤，這個款就搞一個唄，多少錢？30塊錢。這個西瓜30塊啊，是不是好吃的嗎？有點懷疑人生了，我現在。肥家姐啊，肥家姐！哎呀，有送罐啲小醬俾佢。多謝多謝，唔使多謝。雞先係睇你視頻噶啦。係咪咧？係啦。要唔要西瓜？送個西瓜水你啊？唔會。哦，好，哦，拜拜拜拜。呢個係咪叫無溪啊？係咪個無字啊？無溪放心臘肉批發零售。嗱，呢部車係邊度㗎？魚喎，魚係邊度㗎？哦，4千條，哇！啲臘肉啊！每一年過年咧，肥家姐咧就一定要買2碌蔗，放自己屋企嘅大門口，有頭有尾，代表咩意思啊？掂嗰碌蔗啊！呢啲係賣枕頭啊，全部入面嘅都係潮麥殼嚟㗎嗰啲。呢度2蚊9毫8，嗱又係咁薄皮。我哋6蚊係咪俾人坤咗啊？個死人樣印住啊，有錢嘅我估計，下次啊唔好咁笨拙啦你哋啊！哇，睇下啲蘋果一袋袋賣㗎，睇到都多啊！肥家姐嗰度3蚊一件羽絨啊！你有冇搞錯？你隻眼睇乜嘢？快啲眼科醫院睇病啦！你隻眼啊，遠視、斜視、散光、鬥雞、肩高低眼球啊，冇得醫㗎啦你！35蚊啊，靚仔！有35蚊都抵啊！咁啊，梗係抵啊！35蚊邊係錢啊？而家抵啊抵啊抵啊！哇，咁多人賣臘腸臘肉，好似好熟咁啊喂！呢啲鯧魚嘅魚乾啊，呢啲煎咗佢啊，叮咗佢啊，都非常之好食嘅。細佬，嗱呢啲咪掂咯，啲臘肉，呢啲掂啊！牛肉啊嘛呢個，你隻眼係咪遠視、斜視、散光、鬥雞、肩高低眼球？快啲去十字架睇下隻眼啊！乜牛肉喎？有冇搞錯？呢條咩肉啊，靚仔？呢條叫咩臘瘦肉？唔係乜牛肉？你隻眼快啲十字架睇眼啊！點解人哋咁旺咧？肯定有人嘅優勢嘅。第一，誠信經營；第二，呃人嘅生意唔長久，長久嘅生意唔呃人，咁咪做到咁旺咯。學下人啦，僆仔，初時賺少少，啊，做得耐多客嗰陣時啊，再嚟賺翻多啲，再多客再嚟賺翻多啲，要咁樣先得㗎。生意係啦，初咧就慢慢一樣。為咗兜客咧就賺咁多錢，係啦，再嚟多客咧就賺咁多，啱啊！再嚟多客唔好賺到咁多啊，都係賺咁多好啦。做下再賣上市，大兄弟你睇啊，做生意喎，肥家姐啊不嬲做生意都咁撚忙啊，識用呢套啊嘛。又學到嘢啦喂！梗係啦，關注肥家姐，落雨唔使擔遮。